就嚟到我哋呢個咧 PVP，咁嚟到啦。咁我哋而家咧，咁我今日就教 T-Rex combo，combo，唔好意思讀錯音。咁順便睇埋呢個蛋糕度有幾多隻啦吓。Oh my god！我朋友要進化嚟啦，我個朋友要進化嚟啦，就分6隻啫。OK，6隻之前咧，大家學個 combo 先啦。我呢個唔係 combo 嚟嘅，下個明先咁多位。我可以唔識睇下我個朋友喺邊？我個朋友喺嗰度。你呢度哦，咁佢咧就應該會過嚟嘅，佢已經喺個商房裏面噶啦。咁大家去加佢好友啦，佢就係咪滿級咧？係滿級嘅，以及係賞金最高嘅，佢有305萬個賞金。哇！各位掌聲鼓勵先啦，呢個我哋唔好話好難儲到嘅，知唔知？要好強好強先可以攞到呢個。OK。簡單啲嚟講咧 T-Rex combo 咧，我成日打呢隻小怪。首先咧，4下先啦，開1技，開3技。咁都係有少難度，因為我而家用手機，我唔好習慣啊，非常抱歉。咁首先其實係4下普管，1、2、3、4啦，跟住用1技3，跟住2級佢過嚟。如果盡量打中嘅話，可以用埋呢一招，即係中佢。然之後打唔死嘅時候再變個暴龍，就一下解決噶啦，非常之簡單。咁我好中意喎。失手咧，一定係會失手嘅，一定係會失手嘅呢隻 game。即係唔失手咧，呢隻 game 唔使玩噶啦，唔好意思，你可以同呢隻 game say 拜拜。你係一定會失手嘅。咁我而家睇，然之後咧，仲有3勝3啊，可能等陣先。我個朋友唔見咗，佢好似係俾人踢咗出去啦。哎呀，非常抱歉咯。咁佢打埋嗰3隻啦，直接唔好意思啊。嗱，不過而家咧，肯定係打唔到啦。呢啲好級嘅。咁多位抱歉，啱啱當冇發生。啱啱咩？根本冇 friend 嚟咗啦，啱啱就冇 friend 嚟咗，佢而家就係呢個啦，咁多個破仲高上一倍，不過唔夠拗子強啦，佢雖然。O K，點解冇同嗰個係你冇同嗰個一齊 K.O. 咗隻 boss 先啦？大家我應該會教下你哋 combo 嘅，我打死完隻嘢之後咧，我就揾我呢個朋友咧嚟示範嘅啲 combo。咁我要變人類先做到一個好好嘅 combo 啦，因為我習慣用人類嚟打嘅。佢都有少少少血啊，我要唔要先睇下佢先？好少血，扣咗好少血。呢下級唔中唔緊要，你可以仲有機會可以打到嘅，放心。哦，好爽。O.K. 呢隻 boss 咧，咁多見唔見到佢2300級嘅？佢一隻咩 boss 咧？咁多位唔好理佢，係咩 boss？知唔知咧？係一開下冇呢啲 boss 嘅，唔係有一隻，好似有一隻嘅，我冇記錯。喺第120級嘅島海洋堡壘嗰度啦吓，喺嗰度有一隻特殊 boss 750級嘅，我都唔理解呢個血放啲咁高級嘅喺嗰度啦。不過我哋唔緊要，唔好理佢。咁樣咧，哎呀，我變翻咗人嚟啦。O.K. 非常好。逼佢落場逼打，逼到佢落場逼打咧，咁就得噶啦。
我卡住咗啊！我卡住咗。哎呀哎呀，我諗住咗你唔好話，我嚟啊！咩啦吓咁多位，唔使介意。我係我補習老師嚟嘅，係有好多嘢做啊。點解？我就你啊，但係佢點解仲未死我唔知，佢又唔想。雖然知道佢喺入邊，佢就唔會出嚟噶啦，應該。啊！一個即刻出咗嚟，我係唔應該講一句話嘅。天生我材必有用，我咪得叫，我咪高招，蘿蔔刀轉地球。咁我可以順而走啦，再吸再打。呢個咧就係我變龍嘅 combo 啦。係咪可以唔使咁做嘅？變龍 combo 有少難度啦吓，最好就用人類打。係咪有得用刀啊嗰啲之類啊嘛，始終。O K，我呢個朋友吸住咗佢非常好啊！我哋唔知打佢會唔會打唔過噶？都唔知用咗幾耐，佢好似係最多時間7分鐘嘅啫，講明先啊！7分鐘時間淨係得乜鬼啊！哇死啦！就係咁。唔係我仲有好多血喎。我有想卡機啊！啊啱啱有想卡機，原因係咪可能 WiFi 唔好啦？唔知。聽到真係唔好都唔啊！我都唔知有冇人中咗，唔知點解。你係咪開咗黑？唔緊要，我自己過嚟轉卡最後少少。哦，我知佢啦，佢準備死啦。我都要我都要變人類啦，做咩3秒？我唔係喎，仲有排喎。佢就派多血啦。好，冇錯，的確，佢就嚟死啦！咁多位加油，做執啲啲。哦，乜鬼嘢啊？哦，我個 friend 要翻嚟啦，終於肯翻嚟啦。咩事啊？我我我冇喎，我冇嗰個咧。你知唔知打呢隻 boss 有1把刀噶嘛？我冇嘅，係啦。咁啊，我呢個朋友開咗 PVP 未？OK，非常好。今日嚟噶咯喎，3秒、2秒、1秒，OK 嚟咯。我先3秒嚟啲公告。首先咧，條招，然之後試下普攻，1技3技，再開1把5夜劍。咁我有啲唔讀手，因為跟住就用普攻咧，可以咁樣打死佢嘅。不過開戰唔到佢 combo 嘅時候咧，你就殺唔到佢嘅。如果你用水拳加5夜劍咧，係未必得。OK，好。咁我哋呢個片咧就係教超 combo 嘅片，咁順便打埋呢隻嘢啦，係山海嘅。好，個 friend 咧就想嚟個 combo 啦，我哋睇下咯喎，咁多位。OK，來吧，刀穿地球，開始。嗯。非常好啊！佢呢個 combo，佢係用血拳嚟去 combo 咧，呢一啲精湛技術係好難噶，因為佢始終咧，我好似係電腦版啊吓，所以接嘅 combo 都簡單啲，又用手機係難啲嘅。好，咁多位見唔見到呢位歌手啦？呢位就係我哋傳說中嘅海盜第2名，303萬賞金。冇錯，佢哋第2強啦。咁我咧就係差唔多。O K，咁我個 friend 就想同我幾多次啦吓，我咁就估一仔。好，佢話係海上屏保 P V P，咁我哋就多拭目以待。我就講 P V P 邊個會贏呢？到底我咪就大家拭目以待啦。佢係滿級嘅，不過我哋滿級啦嚟到。個事不宜遲，立法開始。QQ，哇！嗱，跳一下唔中唔緊要，最緊要開劍出嚟睇下佢喺邊度，最緊要。
如果我打唔到佢噶，或者你追人嘅時候，你可以用依招啦。當你見唔到佢嘅時候，都可以用人打嘅。我之前就咁樣試過，突然間唔知乜鬼事，就咁多次係啦，係冇錯。其實呢個就係傳說中最強噶啦。因為佢冇見過一個 YouTuber，但係佢都好強大。啊，好啦，我輸咗。咁今集就拍到嚟呢度先，而家留下一個大嘅喜歡，讓我知道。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